Hello，大家好，嚟到攞本全攻略啦，我係 Brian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柏積士。咁今次咧就係跑禮拜三啦，聽晚嘅8場賽事啊，頭場開跑時間係7:2啊。哇，好少跑8場喎。係咁啊，下個禮拜又精彩啊，9場啦。咁今次都冇1650嘅，我諗係就翻下星期個騎師賽嘅賽期。係啦，希望可以多啲馬跑到騎師賽啦。係好咁啊！事不宜遲，我哋望望今次咧，賽前冇特別噶啦嚇，冇多補嘅停賽騎師咧就有成4位咁多。係啊，今次有4個騎師停賽嘅，嗱包括咗艾少禮啦、潘明輝啦、周俊樂同巴道嘅。係啦，咁所以有啲騎師配搭咧，有啲撈亂咧都唔出奇嘅。好咁啊，睇馬啦，頭場5班1000，咁呢一場咧。心水，你揀咗邊隻？係，我就穩陣少少啦，揀翻有德型啦。係呢隻馬始終季初喺5班都可以跑到第2嘅。咁上2場咧換翻楊明倫咧跑4班，我就當佢冇跑過噶啦。今次唯一少少擔心就係10檔，希望潘頓攞位好少少。係啦，咁就另外就開心馬啦。呢隻馬最近啲狀態都嚟翻嘅，咁啊用呢個黃志宏跑咧搶到出嚟跟前咧都有機會嘅。呢一場望個步速咧都係開心馬最快㗎啦。咁睇下潘頓嘅有德型會唔會都吸埋嚟啦？因為個檔位都係外啲嘅。係好我自己首先咧，我會要翻隻賢心星先啦。咁我覺得呢一匹馬今次咧幾好跑嘅，排個6檔。預計入邊啲馬都唔係好快嘅，譬如話。喺佢入邊嗰啲馬咧係鼓浪高升啊、快樂寶寶啊、有心意啊，即係呢一堆馬都快極有限嘅富貴區嗰啲。咁6檔出閘 sharp 嘅話，擺翻喺跟住開心馬跑啲4、5位啊，係佢上季嗰啲食護位嚟嘅。咁啊，布文跑翻呢隻馬喎，咁啊睇下幫唔幫到手啊。咁另外一匹馬再要嘅咧，揀翻2號嘅鼓浪高升啦。呢一隻馬今季跑2場呢，一場係1200，一場1650，我覺得都係減分為主嘅啫。跑咗2場谷草嘅1200、1650，熟習咗個急彎，今次咧就縮翻1000，1000咧就係喺沙田嗰邊咧係佢唯一上名嘅路程。咁睇下一落班跑一個叫做谷草最弱嘅途程嘅1000咧，睇下呢啲後生馬冇咩變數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今場賽事咧。揀嘅馬係要咗2號嘅鼓浪高升啦，3號嘅有德型啦，另外咧就係8號嘅6號嘅賢心星同埋8號嘅開心馬嘅2、2、3、6、8係啦。跟住第2場咧就由呢個最短途咧變為呢個最長途。係啦，真係好有心機嘅安排啊！係1000轉2200，呢一場係4班2200嘅。好。咁啊，呢一場賽事都幾多有能力近績唔錯嘅馬喺度跑嘅，包括咧就係上次同雙贏一齊串咗條位置 Q 嘅百駿小星啦，咁雙贏都喺度跑嘅。係啦，咁啊，今場要咩馬咧？嗱，我就揀一隻正路啲、一隻冷啲嘅。咁啊，正路啲就幸運同行啦，起碼呢個路程咧跑5次咧都係1 win 2 Q。係嗱。之前咧楊明倫跑嘅，嗱今次咧就換咗蔡明紹跑嚇，咁啊路程方面咧就有晒根據噶啦。而長勝威龍咧今次用楊明倫咧，亦都有啲變數嘅，因為佢之前咧跑過之後咧，上場1650上場追得好好咧，今次咧就跳上嚟2200，咁啊楊明倫咧有進城區都唔跑喎，睇下呢隻馬係咪有啲計啦？楊明倫。幸運同行唔知有冇得跑咧？係啦，今季就幸運同行就未試過用楊明倫。係上季贏馬係佢贏嘅。係啦，咁啊，再望埋上季咩100磅啦，依家117磅。咁啊，幸運同行個分咧就好着數噶啦。係咁啊，長勝威龍咧就首次去挑戰咧呢一個途程嘅，跑到2200啊，外地咧就未跑過嘅。好，我自己呢一場馬咧。首先熱門就百駿小星啦，咁呢一隻馬其實50分仲係一個可以贏翻場馬嘅一個有着數嘅分嚟嘅，上兩季都係
51分贏嘅。咁今次50分，我覺得佢仲有得去贏翻場。咁今次賽前就落課草地彈咗個閘去試個眼罩，係啦。咁睇下有冇多啲刺激啊。咁呢隻係一隻好正路嘅馬啦。另外一匹冷啲嘅就搏下隻實力啦。呢一匹馬咧買翻嚟嗰陣咧，啲人都話：哇！喺香港跑冇3000俾佢跑嘅，因為呢一匹馬咧都係喺外地跑到好長嘅，2600啊、2800嗰啲嘅。其實望翻上季佢上2200跑谷草嗰陣咧，其實唔係輸好遠嘅啫。咁後尾一路 keep 住啲1400、6800咧，我都覺得係路程嫌短嘅。咁比起上季跑2200嗰陣咧，減咗成21分㗎啦。依家咧就係喺4班咩個中磅咧，上次有幾步追細㗎啦。今次賽前咧就操翻1個月嚟跑啦。有大閘啦，另外咧就係埋門再淡貨細閘。咁呢啲馬我覺得配下霍雲星牌個3檔咧，有翻20倍度咧都抵玩嘅嚇，因為都係呢啲路程嚟賣嘅，係啦。咁所以第2場咧，我哋嘅心水總結咧就係要咗4號嘅百進笑星啦，6號嘅實力啦，另外咧就係11幸運同行同埋12嘅長勝威龍嘅，係啦。咁啊，喂，雙贏點解我哋冇要嘅？冇擺到嘅今次。雙贏咧，我對佢嘅路程有少少疑問，同埋呢隻馬撻好係。即係撻得咁慢咧，會唔會跑呢個快活谷會爭啲咧？同埋我驚佢上次都用好多，啊、始終雙環馬上次騎到幾盡，咁大家都知啦。咁所以叫做大家喺個頭兩選度冇擺到啦嚇，係啦。好，第3場啦，去到5班嘅1800。咁今場馬咧，見到繼續跑長途啊嚇，不過係5班。你又揀咗隻落翻班嘅馬喎，係咪？係啊，我揀咗暴風雷同埋堅多福。係呢場馬咧，我覺得方仔好似同啲馬迷出咗個題目咁喎。咩題目啊？就係呢個用潘大偉跑呢隻馬喎。哦，呢出咗個 question 俾呢個馬迷睇下估下喎。咩賠率啊？而家開飛，我哋急先。我呢度望下先，因為咧你知㗎啦，呢個即係潘大偉冷啲就都諗下嘅。呢個騎師可能跑長少少路程會好啲。咁啊係，即係短途可能會爭少少。係。好，而家目前10倍啊。係咁啊，10倍我覺得都玩得過嘅，起碼今季初咧，布文一放到底喎嚇，喺呢個1650啊，其實呢馬1800都應該冇問題。係啦。咁啊，另外穩陣啲嘅暴風雷咧，始終喺5班跑呢個路程咧，就算今次排12檔咧，又始終1800米有一段路程先轉彎咧，以潘頓嘅身手咧，跑呢12檔都冇問題。係。好，咁啊2、3就揀咗先啦。我咧就6號龍澤飛區都會要翻嘅，繼續要啊。咁呢馬始終個分仲係着數啊。咁轉嚟貴福特呢啲又盡用嘅啫，係嘛？咁佢又唔會話好熱嘅。咁我覺得呢一隻都係一隻有贏面嘅馬嚟嘅。咁另外再數落去咧，其實可以揀得上手嘅馬咧就唔算話好多。我自己咧就傾向繼續搏下嗰隻型到爆嘅。咁Top Fit 嗰隻馬好似第2春咁樣喎，而家。係啊，咁上次喺金城江跨下，其實嗰個位都好難追嘅，咁臨尾都爭啲贏。咁呢啲馬又進步啊，以前1800都唔係好得噶嘛。咁今季其實喺啲1600、1800又係 keep 住穩定。咁斷估都趁住勇銳嘅話，又用埋佢噶啦，係咪啊？咁我覺得呢隻都可以要翻嘅，係啦。咁其實呢場個範圍又唔算話好闊嘅，因為其實我都係揀呢幾隻馬。係啊，大致上係咁樣啦。咁再數啊，睇下會唔會係麥道朗嗰隻啊，或者布文嗰隻咧，我覺得華美之威咧就跑落去又係咁上下。和道威上次咧又係跑晒嘅，不過布文就揀咗華美之威又冇要啊，和道威咁樣啦。係咯，都可能佢之前跑過一次華美之威，就喺兩隻馬中間覺得華美之威可能會好啲，所以揀呢隻馬跑。係啊，布文上次都摸住啊華美之威跑，今次繼續跑啊。
睇下啲馬會唔會擺前 C+3賺到形勢啊！好，咁啊，總結翻第3場賽事嘅心水，我哋咧就要咗2號嘅暴風雷啦，3號嘅堅多福，另外咧就係6號嘅龍澤飛區，同埋一隻10號嘅型到爆嘅。好啦，咁啊呢4隻都係啱心水嘅。好，咁今條片咧嚟到呢一度啦，咁啊大家中意嘅話就 like 呢一條片啦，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。係啦，如果有咩想講咧，都可以喺度 comment 我哋喎。好啊，咁我哋下期再見。